你啲老友喺晒我度喎，唉。洪总，到。法官，唔好意思。 下板，講。喂，食飯食得咁論盡，仲熱喎。 講。講。講。頂。 Go! Con. Xịt. Đại sĩ 18羅漢。 恭喜，真係打得好，尤其是第一波日傾敗，馬就合呢個名，實至名歸。5張機票係你嘅。大哥！生，點解要咁打隻5筒啊？佢跌嗰隻明明4筒嚟㗎喎，你驚咩啊？係咪同一飯有關係？唔算啦，我同佢打多波。冇得打㗎咯噃，根據賽規，邊個最先贏嗰10底嗰個就係冠軍。我哥頭先贏咗成32分，佢都唔知贏你幾多底啦。我要同你撕片，打真金白銀，打身家，打你個名，同埋5張機票。嗱你啊，唔好再打啦。 佢啲牌揾翻嚟啦！我要打，我要做麻雀大俠。你係要做麻雀大俠？係。我正花都摸埋你㗎。 我都有。我最憎係屎筒，真係百厭。你講咩啫？一係就要，一係就摸嘅啫，冇第3樣噶啦。喂，你中意日本攞去啊！你中意麻雀大俠個名都攞去啊！打麻雀啫，唔使輸身家嘅。 好
呀！睇下冇咩牌。哦，大四希雲一式七隻法，仲要地壺，又係40番。哇！以德報怨，一代宗師即係一代宗師。